呢個袋咧係我早兩日幾辛苦咁樣買到翻嚟嘅，因為咧好似話好難買，所以咧呢個招紙都未搣啦。我啱啱搣咗呢一個招紙，原因係佢好輕啦，跟住咧好裝到好多嘢，同埋咧佢個袋咧可以咁樣打側孭啦，又可以咧變咗做長帶啦，咁你自己校啦個角度，跟住咧你就可以斜孭啦，跟住索埋佢。呢個束袋係咪好好用咧？仲要係佢個皮好軟啦，羊仔皮啦，跟住仲要唔易刮花嗰隻嚟嘅。咁所以我咧好中意呢，好中意呢個袋，同埋 anytime 都用得。我叫佢做性價比高嘅。咁咧睇下有幾好裝啦，我個袋。呢個袋入邊嗱，首先太陽眼鏡咧係有平時有眼鏡盒嘅，因為咧我頭先係除咗隻眼鏡，跟住就咁劈落去就算啦，好唔應該噶。OK，跟住咧仲有 tissue 啦，個好裝嗬，環保袋啦。咁你唔放環保袋，放你條絲巾都得嘅。即係而家香港冷氣凍啊。同埋成日落雨有把遮啦，真係好鬼一包未用過嘅 tissue 啦，銀包係，哇呢個好緊要，呢個我真係目驚，因為我袋住佢唔袋住唔掂，因為一日要滴3次喎，係啦，咁跟住咧仲有而家呢排病毒肆虐，所以呢個係消毒酒精喺隻手，我嘅 protect，因為咧都係病毒肆虐，所以呢個 protect 咧我就得閒搽呢啲咧，咁啊等個人舒服啲啦，係啦，冇咁容易俾病菌感染，仲有 headphone。揾幾多嘢裝？冇嘅，會急忙，因為咧間唔時都要拍嘢噶嘛，喺公司或者行出去拍下嘢影下相咧，我都會撥一撥隻眼，等隻眼咧滴翻高啲咧，冇咁潛水，所以我會袋住呢啲嘢嘅，好奇怪係咪？係有啲奇怪我都覺得。好，跟住仲有呢個潤唇膏，好中意呢個潤唇膏嘅，呢個好好用嘅潤唇膏，搽完個嘴之後咧，崩平得好好，咁所以我就會袋住佢。呢個咧最好咧就係手袋一支，床頭一支，因為夜晚瞓覺當 mask 咁樣敷住口啲咧，咁呢個 Umbridge 呢支好百幾蚊，我覺得好抵，所以我好中意呢支嘢，所以一定要有2支嘅，一支床頭，一支手袋。仲有咩咧？仲有，我都有呢個潤唇膏嚟嘅，都係咁搽完呢個潤唇膏咧，其實你 on top 咧，我就會搽呢隻有色嘅，因為咧佢都好潤嘅，咁又係有色啦，咁我又好中意呢一個唇膏。咁咧仲有咧，其實2支係一樣嘅，我有2支喺度，但係一個有色啲、深色啲，一個就冇色，呢個就淺色啲，係啦，呢個我都好中意，好中意呢個2支都好好用，所以我有3支唇膏，所以我個袋係咪一定要大啲啊？你話？仲有個叉電器，哇，幾多嘢！幾好裝個袋，咁雖然佢冇乜內袋嘅，佢都係一個好細嘅內袋喺呢度。咁但係呢個內袋咧可以攝到啲 credit card 都攝唔到嘅啦，都係好薄嘅。咁但係咧你真係乜嘢都可以放到落去，同埋真係夠輕身嘅。咁我都知道咧黑色有啲難買嘅，咁所以我都好即係感謝我朋友咧係可以好努力咁樣幫我咧係買到翻嚟嘅，唔係代購嘅，真係自己買嘅，喺鋪頭度買到。但係真係要耐心地等候，俾我等到個黑色啦。